以前翻嗰啲咩工，都係主要教育為主嘅，翻一啲 STEM 嘅科技教育咁樣就學錢就唔係好多，嗰陣時翻 part time 都有最多都係2萬蚊，跟住依家冇翻啦，但係嗰陣時學到嘢嘅，都學咗用 Canva 啊，用嗰啲 3D print 啊，其他唔同嗰啲 STEM 嗰啲機械人嗰啲嘢，咁呢個就我比 OK，較叻啲嗰樣嘢啦，跟住同埋我係唔識做生意嘅，我都冇做過生意咯，跟住唔係我有租過嗰啲公仔機，咁但係嗰啲都係玩下嘅啫，即係我依家嗯都租緊嘅，咁就當一個好少嘅被動收入咯，咁但係好少嘅，同埋隨時都可以嗯劈咗佢㗎，咁就係咁。，OK OK，好啊。咁你之前有冇嘗試去創業？有冇遇過啲咩困難啊？我想問。誒、我嘗試創業就係可能係整網店呢次咯，困難係有嘅，因為我每次咧整完覺得啊，第一次個網整咗之後覺得哇好正喎，一定成功啦，跟住就冇人買，跟住就好挫敗啦，跟住就再整廣告，一定成功啦，OK 喎，咁咪 AI 教我喎，跟住又冇人買，跟住就即係嗰個挫敗就好似炒股咁都一樣啦，即係次次都係衰同一樣嘅嘢咯，即係炒可能嗯。個心態，股票但係我已經股票唔好炒，真係唔好炒。哦，你唔好炒，因為嗱，我股票都揾唔少嘅，但係今日嘅 call 唔係為咗教你炒股票，係你要係，了解咗啲底層邏輯，同嗯埋你頭先講得好係心態。我條片擺咗上 IG 亂咁講嘅就係炒股票係講心態嘅。OK，嗯如果你生意都做唔到咧，你係唔適合炒股票嘅，因為你會發現係個 risk 嘅問題啦，同埋例如你揾到100萬啦，你股票揾到100萬啦，你知唔知你個 portfolio 幾大咧？起碼500萬。咁即係當你揾到100萬嘅時候，你瞓覺起身，以前啲人咪好興講，我幾廿萬上落，我幾百萬上落，你真係幾廿萬上落，你真係幾百萬上落嘅。你 stomach 唔到呢個 volatility，即係話我賺我150萬啦一日，但係同一時間我輸晒嘅可以。但我覺得冇嗯事咯。OK，好，入翻正題啦，因為我想主要係講翻 econ 啦，到時再講少少股票，起碼我知你嘅背景啦。好好。咁有冇原因點解你會揀呢個系統咧？即係你之前有冇睇過其他 course 啊，或者嘗試裝咗其他一啲系統啊咁樣噶？網店嚟講就冇嘅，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整網店嘅，不過嗯我諗都係半推半就啦。咁即係因為我始終我想揾一個收入，但係我冇方法去揾，咁但係我又嗯唔想真係翻工，即係其實我又唔係目標話好想一個月十幾萬嗰啲，我係想嗯即係而家個階段啦，我係想嗯，開咗張單先嘅啫，其實就係、係跟住啱嘅同埋我想啱嘅。一個月可能係有1兩萬就好好噶啦，我覺得好犀利噶。嗯，好容易做到啊！而家我哋好多學生都1兩萬啦，我哋都未 post 嗰啲成績啦，因為我覺得10萬先至開波啦。咁其實呢個冇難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好，so far 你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同挑戰？即係我知你可能係股票啦，但係創業呢個係第一次係咪嗯，？OK，有冇原因係揀咗我？你有冇見過其他嘅導師定係冇噶冇啊，冇見過其他導？OK，師嘅，好。係，咁啊，你有好有唔好啦。好就係我覺得你係揾到最好嗰個啦。唔好嘅就係你冇試過一啲唔好，你唔知咩為之好啦。喺我嘅角度，哦，係因為真係好多學生覺得呢個 one on one 係好重要啦，或者好正嘅。係，咁OK 好啦。咁你幾時 join？同埋你而家呢個網站係用咗幾耐去做㗎？哦，我係上年7月就 join 咗噶啦，但係之後我去咗英國啊探我阿哥，跟住我就去到9月，跟住拖下咧，就搞到11月先開始睇片嘅，跟住我就試十一月12月就開始整我第一個網嘅，咁嗰陣時係諗住趁快手搞個聖誕節嘅，跟住但係都係失敗咗，咁我改晒咗成個網，跟住嗯就到依家咯。咁整咗幾耐啊？整咗，如果我整呢個網咧，我本來一晚就整好咗噶啦，不過後尾我係改下咧，改啲圖啊，咁就改多咗，可哇！能即係你認真講跟住個課程就一晚就已經做到呢個網站啦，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哇，that's really good，叻仔啊！但係不過呢度嗯係
改咗好多次噶啦，後尾都，正常嘅。咁嗱，改網站咧，永遠都會改嘅，即係 Nike 都要更新啦，Adidas 要出新貨啦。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正常。但係我想同你講，你做到呢件事咧，真係好叻仔噶啦！即係我可能有一日要攞嚟做示範啦。唔係話我哋好多學生做唔到，但有啲學生會覺得，喂，我唔識喎，你好似冇教喎。但係其實原來好多學生都做到。我成日話，如果你上個卷咧，你見到有啲阿叔都做到，咁啊係好好嘅。